Hello， 大家好！今日呢條片咧，我就會講翻我由舊年2014年到而家棚牙發生過咩事啦。咁就有啲壞消息嘅，即係有啲傷心消息，搞到我同我屋企人都喊咗一輪嘅。咁所以如果你係認真考慮緊想唔想箍牙，就算係 Invisalign 或者係傳統呢啲鋼粒嘅箍牙嘅話咧，我會建議你睇到尾啦，因為有啲嘢我箍牙之前我係唔知道原來係有呢種危險性喺度嘅，所以係咯，你睇到尾就會明白我講咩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即刻開始啦。我有所有啲資料喺我電話啦，咁我就照讀翻出嚟啦。咁由2014年到今年嘅3月嗰陣時咧，每一個月我都有見醫生嘅。咁次次見佢咧，佢都係將我棚牙再掹緊啲，跟住再將我塞咗喺上面嗰隻牙咧，就將條鐵鏈咁樣拉落嚟啦。咁到3月嗰陣時咧，我條鐵鏈已經得翻一個嗰啲圓圈仔啦。咁就即係佢係喐緊嘅，但係佢就同我講，我隻牙喐得好慢。4月同5月嗰陣時咧，我就影咗一張 X-ray 啦。咁佢都冇乜特別嘢同我講嘅。我自己睇張 X-ray 咧，我係見到我啲牙係有少少喐咗嘅，但係唔會話好誇張啦。我記得嗰陣時咧，我係棚牙同埋我塊面咧係真係腫得好犀利嘅，因為我由箍牙到而家咧，每個月我都會有起碼即係5到6粒飛枝啦，我係已經慣咗㗎啦。但係嗰陣時咧，我有粒飛枝大到咧係真係朝早起身嗰陣時咧，我係真係想喊嘅，因為真係好痛啦！我自己一生多過一粒飛枝嗰陣時咧，我個 jawline 呢個位咧就會腫咗啲 lymph nodes 嘅，個淋巴腫咗啦。如果你好似我咁樣係好容易生飛枝咧，我就真係建議你朝頭早、晏晝、夜晚都去啷鹽水嘅，因為佢真係有幫助消炎啦。雖然係會痛到流晒眼淚咁樣啦，但係我發覺佢係真係會好得快啲嘅。跟住5月到7月咧就冇乜嘢發生啦。咁7月中嗰陣時咧，我就去咗 book 一個普通洗牙嘅。咁佢就同我講話，我後邊咧上邊棚牙嗰度咧就有2個蛀牙喺啲牙嘅中間嘅。咁佢就話呢個咧就係應該係因為我唔係成日去 floss 我啲牙啦，咁搞到可能會有啲嘢塞咗喺嗰度。但係咧，如果你有箍過牙嘅話，你都會知道 floss 牙係幾咁麻煩㗎。你係要將條繩咧就穿過你個即係嗰條線啦，跟住穿過去，跟住先至可以 floss 到。咁之後咧，佢就同我講，我係應該多啲 floss 棚牙嘅。咁嗰陣時咧，我就上網睇下有啲咩方法係可以 floss 得容易啲啦。咁我就揾咗一個藍色嘅工具咁嘅嘢嘅。咁如果你諗住箍牙嘅話咧，我會建議你買啦，因為佢係好有用嘅。佢係 basically 好似你連衫咁樣，俾你將個 floss 穿入去，跟住你係可以容易啲將嗰條 floss 咧就穿過你個 braces 先至 floss 嘅。咁自從我買咗嗰個之後咧，我而家係晚晚都會 floss， 我都唔覺得麻煩嘅。雖然係都係要用10到15分鐘去整啦，但係都係值得嘅。我唔記得咗講啦，牙上邊嗰個牙肉嗰個位咧就有一個類似一個窿咁嘅嘢啦。咁我刷牙嗰陣時咧就好痛嘅，我嗰幾日係刷唔到牙嘅後邊。跟住咧我就好擔心啦，我就唔知點解我個牙肉係少一忽嘅，我就去咗睇醫生啦。咁嗰個牙醫咧就同我講話，即係唔係一件好大嘅問題嘅。佢就話可能我補我個蛀牙嗰陣時咧，可能啲嗰啲工具刮甩咗我一塊肉啦，嗰度咧就唔好 floss， 唔好即係刷咁大力嘅牙啦。跟住就2個禮拜後都已經差唔多好翻嘅。跟住去完整完蛀牙嗰度咧，我就去睇翻我箍牙嗰個醫生啦。咁我媽咪咧就去咗問佢點解做咗手術2年佢都仲未落嚟嘅。咁嗰陣時咧，我嗰個牙醫咧就同我講話會寫封 referral letter 叫我去睇一個 surgeon 嘅，咁睇下佢有咩意見同埋有啲咩手術可以做令到佢落嚟快啲啦。跟住我去見嗰個 surgeon 嗰陣時咧，一見到佢一望我個 X-ray 望咗2秒鐘都冇啦，佢就已經同我講話有啲好大嘅問題啦。咁呢度咧就係嗰個壞消息啦。咁佢見到個 X-ray 咧就見到我啲都睇咩啊？中文我啲牙根咧就好短，即係佢係話即係有收縮現象啊！收縮現象嘅。咁我啲牙根本身咧天生就已經比較短嘅，
跟住咧佢就同我講，因為箍牙咧有時會刺激到你啲牙根咧，佢就會搞到你啲牙根越嚟越短嘅。咁我箍牙之前咧，我係未聽過有呢樣嘢嘅。咁佢就同我講話，我好嚴重啦，而家我係朝頭早去睇 surgeon 嘅，跟住幾個鐘頭我都已經 book 咗去睇我箍牙嗰個牙醫嘅。跟住我去睇佢嗰陣時咧，佢啱啱同個 surgeon 講完電話啦，跟住咧佢而家先同我講話啊，係啊，你而家係啲牙根係真係短咗嘅，已經冇咗差唔多60% 㗎啦。跟住嚇死我，你啲牙根越短咧，你隻牙就越容易跌落嚟嘅。一路以嚟咧，我都唔知道原來我係其實應該自己睇住我啲牙根嘅，所以咧我今日就想同準備箍牙嘅朋友分享下點樣可以睇住你啲牙根，咁你就唔會好似我咁樣啲牙根有問題啦。你就可以將你啲 X-ray 咧就用一個框框由上邊到你個牙嘅最低嗰個部分咧就框住佢，跟住對比翻你每一次嘅 X-ray 睇下佢有冇短到或者個盒係咪真係細咗嘅。咁當然啦，咁你唔會話次次都係100% 準嘅，因為你有時影 X-ray 就會歪咗嘅。但係咧你咁樣都可以印翻，因為你會見到我左手邊同右手邊咧，我啲盒係好大分別嘅而家。佢咧就同我講話，而家咧就係淨係得2個選擇嘅，一就係繼續去做嗰個 exposure surgery， 再刮開啲牙肉，繼續掹隻牙落嚟。但係你咁樣做咧就會危險，因為你可能會冇咗前面嗰4隻牙。跟住佢話第二個選擇咧就係塞咗喺上面嗰隻牙咧，就將佢掹落嚟，完全掹走佢啦。呢度咧有個窿嘅，咁佢就跟住我就問佢，咁我個窿點算啊？跟住咧佢就同我講，個窿咧你就可以一係就擺假牙 implant 落去，第二個 option 咧就係 bridging， 都係假牙，但係就咁黐上去嘅假牙。第三咧就係有一個透明牙套咧，就會有隻假嘅牙喺上邊嘅，咁除咗個牙套咧就會有個窿喺度嘅。咁嗰陣時我已經好驚啦，即係我係1日內聽到咁多新嘅消息，我同我媽真係又喊咗出嚟，我媽咪都喺個 office 嗰度喊。我而家就我連揸車都唔想揸翻屋企，因為我係咁諗住，我好驚我啲牙就有問題啦，有啲牙可能會甩落嚟啦。跟住佢就同我講，最好嘅方法咧就係將我啲鐵線嗰啲嘢咧全部除晒佢啦。如果我係決定去擺隻假牙喺度咧，我棚牙就係咁嘅樣噶啦，即係冇得再救噶啦，我棚牙係真係好似我媽咪咁講咧，係 end of the journey， 係即係我覺得好似3年嘅痛苦係真係 down the drain， 係冇用嘅。呢個都唔係最大嘅問題啦，我覺得最大嘅問題係我係而家我啲牙根係短咗嘅，即係你同我講我可能10年20年內我會冇咗前面嗰4隻牙，真係會嚇死啦！我而家好嬲啦，因為個牙醫嘅職責係幫我睇住棚牙㗎嘛，我每次去佢都有幫我影相嘅，咁每個六個月佢都有幫我影 X-ray 嘅，但係點解佢一路以嚟2年幾啦，佢都睇唔到有呢個問題，佢都冇同我講過我可能啲牙根會縮細嘅，同埋可能我啲牙會跌落嚟嘅。但係第一次去見另外一個 surgeon， 佢一眼望嗰個 X-ray 都已經見到係有問題嘅。跟住咧，我哋隔咗一段時間，隔咗幾個禮拜後咧，就終於 calm down 翻啦，咁就決定去揾另外一個 surgeon 再問下佢我棚牙而家點啦，因為見完一個 surgeon 都想攞另外一個醫生嘅意見嘅。我去睇另外一個牙醫嗰陣時咧，佢就同我講話係冇我矯形牙醫講咁誇張嘅，即係佢而家咧嗰啲牙根咧就大約15% 冇咗啦。咁其實雖然係15% 冇60% 咁嚴重啦，但係都係好大影響嘅，因為我本身天生都已經夠短㗎啦嘛。佢就同我講話，我最好嘅方法咧，而家就係盡快將我塞咗喺上面嗰隻牙剝落嚟，剝完嗰隻牙落嚟會有個窿啊嘛，咁佢就會擺啲 bone graft 入去，即係啲骨入去啦，就會補翻個窿先嘅，跟住先擺個螺絲上去嘅，跟住先再擺翻隻假牙喺度嘅。咁所有呢啲價錢咧都係加幣嚟嘅。咁做手術之前咧，我就要將我所有嗰啲鋼粒嗰啲嘢咧就除晒落嚟，嗰度就會搞大約150蚊度啦。咁真係做手術嗰陣時咧，連埋嗰個麻醉藥啊，連埋真真正正剝隻牙出嚟，再擺埋嗰啲骨入去咧，
嗰度就大約1100蚊到啦。跟住做完嗰個之後呢，就要整一個牙套嘅嗰啲透明牙套咁嘅嘢啦。咁嗰度就搞740蚊嘅。最尾嗰個步驟呢，就係真真正正擺嗰個 implant 入去啦。咁嗰度連埋麻醉藥，連埋嗰個螺絲同埋嗰隻牙呢，嗰度就最貴係4000幾蚊嘅。我去睇翻第一個 surgeon 啦，就同佢講翻 consultation， 因為我哋決定同佢做啦。佢就嗰陣時咧就同我講話，其實你做假牙 implant 咧，其實唔係最好嘅方法。雖然好多人會咁樣做，因為呢個係最 keep 得耐嘅 solution 啦，但係佢就同我講話，其實係好危險嘅咯，因為可能我嘅身體係接受唔到呢一個假牙，同埋好容易會發炎嘅，尤其是我係做一個好大嘅手術。佢而家咧就建議我一步一步咁嚟啦。咁首先就做咗手術剝嗰隻牙落嚟先嘅，咁佢有個窿嘅，咁佢就話慢慢俾佢好翻先，咁等我個棚牙冇咁腫，等佢收細翻，同埋棚牙冇再流血嗰陣時咧，先至再決定之後諗住點嘅。而家我嗰個手術咧就 schedule 咗9月尾9月28號做啦，咁做完手術我先再 update 翻我之後嘅決定係咩啦。呢個經驗咧就教咗我哋好多嘢啦，就教咗我哋。首先就係唔好完全信晒你嘅矯形嘅牙醫啦，因為佢可能會睇漏咗啲嘢嘅。每去完一個 appointment 咧，你應該自己睇翻你啲 X-ray， 睇翻你啲相，知道自己棚牙發生咩事啦。第二就係，就算你係諗住睇一個牙醫嘅話咧，你都應該攞個 second opinion， 睇另一個牙醫睇下佢點講，因為呢一個牙醫可能講嘅嘢咧唔係完全真係可靠嘅。咁你有2個 opinion 或者3個 opinion 咧，都會好過淨係問一個人㗎咋。我而家咧就冇辦法啦，我棚牙已經搞到呢一個地步啦。咁而家就盡量保持翻我而家啲牙根呢個長度。係啦，咁傷心咗一輪咧，而家就希望做完手術之後樣樣都順利啦。咁我遲啲先至會再 update 翻你哋我棚牙嘅情況啦。咁希望你哋覺得有用啊，同埋希望你哋唔會有呢樣嘢發生喺你身上啦。咁我下一次先再同你傾偈啦，拜拜。